嚟到雙子魔術師嘅塔羅頻道，話咁快同大家見面啦！話咁快咧，又嚟到雙子座專場第二條片啊嚇！嗱呢條片咧就將會係做分手斷聯冷戰嘅一個 reading 嘅，OK？咁我喺上一條片咧都有簡單介紹過㗎啦，咁但係唔緊要啦，我再講多少少廢話啦喺呢一度。咁啱啱上個月咧6月25號咧就係雙子魔術師1週年啦。咁所以咧6月去到7月咧我就會復刻翻1年前嘅嗰個 schedule 嘅。咁換言之咧，今個月雙子 Versus 嘅專場咧就要順延到去8月先至會再有嘅。咁換言之咧就係做翻1年前咧最原始嘅嗰個雙子專場啦。咁所以你會發現月頭嘅愛情運勢同埋事業運勢咧都有少少唔同嘅，就係因為咁解啦。OK， 就係因為咧最原始嘅時候咧，雙子嘅專場咧嘅分手斷聯冷戰群組咧，本身咧就唔係喺愛情運勢入邊嘅。OK， 我係咁樣去做嘅，一開始。如果你由開台睇到而家，你就會明我講咩啦。中途加入嗰啲咧就未必會明嘅，但係唔緊要。總之而家咧就即刻進入 reading 啦。同樣地，唔會所有嘅信息都對應到大家，對應到作為參考，對應唔到輕鬆啲聽當故事咁聽就 OK 㗎啦。而我係直白嘅塔羅師嚟嘅，見到好與唔好嘅信息，我都會直接同大家講。所以希望大家練大啲心臟，我哋一齊去面對 OK。哇！你哋又係死亡然後重生。頭先嗰個單身曖昧新對象咧都有呢一個信息啊！哇，仲要大皇帝牌添。好，暫時擺埋一邊先。先睇第一張 Oracle card，Broken，I feel shattered about this situation。嗱，如果唔係如果啊，你哋係絕對喺一個分手斷聯冷戰嘅一個狀況入邊啊，因為呢一個就係呢一個群組嘅 reading 係咪？呢一個你哋而家嘅狀態啦，其實係帶到好多唔開心啦、心碎啦、好破碎、好攰啦、心力交瘁啦等等嘅一啲能量咧，俾對方嘅，或者你哋兩個雙方都有呢一個能量都唔出奇。其實我見到你哋兩個對於呢一個結果都係一啲都唔好過嘅。我唔覺得你哋有其中有一方咧係會覺得特別開心嘅。如果你係有曾經懷疑過對方冇咗我會唔會生活得更加好啊，或者生活得更開心啊？我話咗俾你聽，唔會。你哋兩個雙方咧就係仍然都係處於一個接受唔到啊，又或者係好失望啊，冇咗對方有一種空虛感、失落感嘅嗰種感覺啊。OK， 再睇埋落去 ，damage。We are both hurting from this 嗱，頭先我都已經講咗啦。如果你擔心對方如果冇咗你，係咪都係會生活得更好啊？或者冇咗你會更好啊？唔會啊，因為再多一張 damage 就係咁簡單啦。OK， 哇！頭先你哋單身曖昧新對象都已經出現咗呢一個信息啦。咁所以咧，我都唔知道我自己做兩個 reading 為乜啊？所以係有原因嘅。我一開始咧呢一個雙子專場咧。拆咗單身曖昧新對象啦，同埋呢個分手斷聯冷戰啦。最終咧，你哋可能兩個 reading 都睇晒啦，咁所以其實個信息都好類似嘅。咁所以我就轉咗個形式啦，將呢個分手斷聯冷戰放咗去愛情運勢啦，跟住然之後雙子 Versus 嘅專場咧就咁樣去誕生咗。OK， 因為我想做啲唔同嘅嘢，帶啲唔同嘅信息俾你哋。咁但係 anyway， 而家就係復刻翻1年前嘅形式啦，咁所以咧唔緊要嘅，大家 enjoy 下 ，OK？ 下個月就唔會有翻呢一個形式噶啦。而呢一張 Inseparable 咧，都係頭先單身曖昧新對象嘅一個訊息嚟嘅。你哋經歷過呢一個分開咧，頭先我已經望咗個死亡牌，死亡然後重生，我都已經講咗單身曖昧新對象都有呢一個卡牌出現過，都有呢一個訊息喺入邊嘅啦。然後就又再印證咗我講嘅嘢係正確嘅。而你哋而家呢一個狀況咧，冇覺得特別開心，冇覺得失去咗對方係好輕鬆嘅一回事，冇覺得失去咗對方係一個正確嘅決定，因為 Inseparable 呢張牌就係講緊俾你哋聽，你哋失去咗對方，反而更加唔想失去對方，因為你哋已經經歷咗失去。你哋已經感受到呢一個失去咧，係有一種空虛感、失落感，又或者係有一種感覺係自己好似錯過咗一個自己唔應該錯過嘅人，或者害怕呢一個人會從此消失喺自己嘅人生入邊，從此消失喺自己嘅生活入邊。你哋係好害怕失去對方嘅。
OK， 呢一張 inseparable 可以肯定話俾你聽，你哋係好害怕失去對方嘅。Our love is always there despite the distance。OK， 而你哋呢一個分開咧，可能你哋係諗住咧係希望利用呢一段時間咧，真正放下對方啦，或者係放下呢段感情啦，move on 啦，又或者係試下會唔會有其他好啲嘅對象啦，更適合自己啦。但係原來咧，你哋分開咗咧，嗰個愛係仲喺呢一度嘅 ，OK？ 因為有啲人咧分開咗就真係會慢慢習慣冇咗對方啦，但係你哋呢一個狀況係唔會嘅，反而分開咗咧係更加意識到咧自己係愛對方 ，OK？Time，I'm afraid it's too late to take action。我覺得你哋其中有一方咧，可能過去嘅時候真係消化唔到呢件事啦，或者係消化唔到呢一個傷痛啦，而可能係一路咧都冇辦法係同對方復聯啦、復合啦。如果你哋係鬧離婚咧，就係可能你哋仍然都係冇辦法係踏出嗰一步去同對方講其實我唔想離婚嘅咁樣。而家咧，可能你哋習慣咗拖延啦。又或者可能你哋其中有一方咧係害怕自己已經失去咗一個機會啦，去同對方喺翻埋一齊嘅 ，OK？ 因為呢張 time 俾我嘅感覺係有人係想復合、想復聯，但係害怕已經太遲啊！有機會你哋其中有一方咧，可能係 offer 過，又或者係提出過，咁但係可能當其時被 offer 嘅嗰個人咧，仍然都係處於呢個 broken 同埋 damage 嘅一個狀態，即係仍然都係處於一個心力交瘁冇辦法再 handle 到呢一段關係住嘅一個能量。咁所以可能當其時佢冇要到呢一個機會。咁當佢而家想要呢個機會嘅時候，佢害怕已經太遲啊！佢害怕對方係已經 move on 咗啊。OK， 而家睇一睇塔羅牌嘅部分，寶劍九嗱，呢一張寶劍九咧出喺呢個 broken 嗰度咧，真係唔需要我再多花唇舌去解釋啦，因為寶劍九就係雙子座，雙子座就係寶劍九，我成日都係咁講嘅 overthink， 雙子座就係 overthink，OK？ 咁所以我唔排除咧，雙子座你哋咧喺呢一段關係咧都真係有一種元氣大傷、身心俱疲嘅嗰個感覺，而呢一個結果咧係令到你有好多嘅反思啦、好多遺憾啦、好多後悔啦。如果你係有檢討過你自己做錯啲乜嘢嘅話咧，我覺得與此同時咧，你亦都係一去到夜晚嘅時候咧，你會諗起呢一個人對你做過嘅嘢，或者呢一個人傷害過你嘅嘢，你有陣時可能係會諗到瞓唔着、發惡夢，甚至乎可能會喊都唔出奇嘅。OK， 因為寶劍九有好多一啲好負面嘅一個能量圍繞住你。所以無論你係邊一個角色身份都好啦，可能有陣時你會覺得自己係有做錯嘅，可能你自己會有檢討、有內疚、有後悔。咁但係有陣時你又會諗翻起呢一個人對自己做過嘅嘢，跟住然之後你又會好傷心、好失望，跟住然之後夜晚嘅時候你又會諗到喊咁樣、發惡夢咁樣，等等等等。我覺得你哋呢一段關係真係帶咗好多傷害俾大家。OK， 權杖三正位但係我覺得你哋呢一段關係咧。雖然而家仍然都係處於一個距離嘅大家保持距離嘅個位置啦，因為你有睇開我 reading， 我成日都係咁樣解權杖三噶啦，就係一個舒服嘅距離。OK， 一個為之乜嘢舒服嘅距離咧，就係大家唔係完全失聯嘅，因為始終權杖係有接觸嘅。OK， 大家唔係完全失聯嘅，但係暫時唔好太過越界線。因為你哋下一個能量就係權杖四，權杖三下一個能量就係權杖四，係咪？權杖四就正係講緊分手復聯，唔係分手復合，冷戰復聯，鬧離婚最後唔離婚嘅嗰張卡牌嗰一個能量，係咪？咁所以咧，你哋喺真正可以處理到呢一個權杖四嘅能量之前咧，你哋係保持翻一個舒服距離，但係唔代表你哋係完全咧唔理對方或者唔揾對方嘅，因為頭先已經講咗啦，權杖都係講緊一啲真係好實際嘅一個接觸，同埋一啲好實際嘅行動。咁所以我相信咧，你哋可能偶爾會有一個見面啦，或者甚至乎有陣時會打鬧啦，因為始終權杖都係講緊一啲都較為開心、正面、積極嘅一啲能量嘅，係會令到一段關係會有火
火花嘅一啲能量，有翻一個 passion 嘅一啲能量嚟嘅。雖然啊嚇，你哋知道而家呢一刻大家係需要保持翻一個安全距離、舒服距離，咁但係你哋係唔想就咁斷啦，因為你哋個目標非常之一致，就係希望係可以去翻權杖4嘅嗰個畫面。所以我唔排除你哋可能都仲係間唔中有聯絡啦。而如果對方同你聯絡嘅話，你亦都唔抗拒啦。但係亦都唔會係講太多一啲過去嘅嘢啦，因為呢一張牌出咗喺 damage 嗰度。你哋而家暫時都係害怕咧，會再觸及翻你哋嘅傷口嘅，咁所以你哋係有少少避而不談嘅，對於過去嘅事，對於過去發生過一啲嘢同埋過去嘅一啲傷害 ，OK？ 咁但係我見到你哋咧，如果真係需要見面嘅、需要接觸嘅，你哋都唔會話完完全全係唔接受嘅 ，OK？ 總之我見到你哋係有一啲實際嘅相處喺入邊，就係咁簡單。而你哋係 keep 翻住呢個心態同埋 keep 翻住呢個做法嘅話咧，權杖3就係正正話緊俾你聽，你哋呢一段關係係絕對會有一個進展喺入邊嘅，係如果你順翻住呢個方向去嘅話咧，係絕對會有一個好嘅 progress，OK？頭先單身曖昧新對象咧，呢一個位置都係出現錢幣國王，但係你哋出現咗呢一個錢幣國王逆位。簡單啲嚟講咧，呢一張牌咧出現喺呢一個位置，但係佢出現係逆位嗱。而家我睇呢一個時間咧，日去解呢一張牌，咁所以我相信你哋呢一段關係好快會有一個新嘅開始，因為始終頭先我係瞄到過呢一個死亡牌，死亡然後重生係咪？重新就係講緊111嘅呢個能量，1111 4條1 OK。而錢幣國王逆位咧，而家係出現咗喺呢一個位置，但係同頭先係唔一樣嘅。而家喺分手斷聯冷戰係出現逆位，唔係唔 make sense 嘅，make sense 嘅，而且係頗為連氣嘅，因為你哋已經處於一個分手斷聯冷戰嘅一個能量，咁自不然呢一個錢幣國王就係喺一個逆位嘅位置啦，係咪？因為你哋而家真係處於一個分開嘅能量啊嘛。而錢幣國王咧，如果放喺愛情嘅 reading 入邊，就係講緊一個伴侶關係、一個婚姻關係入邊嘅一個角色，一個陽性能量嘅角色，係咪？尤其是你哋一齊咗一段都頗長嘅時間㗎啦。頭先嗰個分手單身曖昧新對象嘅 reading，我都已經感覺到你哋唔係一齊一段短嘅時間㗎啦，甚至乎係你哋已經係認定咗對方咧係好似一家人啊，或者係想同對方成為一家人嘅一個人物形象嚟嘅。OK， 咁所以咧陽性能量咧，我相信好大可能咧就係決定呢一段關係需要分開啦。嘅同時咧，當佢發現原來自己做完呢一個決定之後咧，佢發現自己其實係唔想分開嘅，到最後。咁但係咧，我覺得呢一個陽性能量咧，可能因為一啲過度要面嘅一個問題，又或者佢過度執着於一啲事業金錢嘅問題，一啲成就嘅問題。因為我覺得呢一個錢幣國王咧，佢係將呢一啲一段關係成唔成功啦，穩唔穩定啦，有冇安全感啦，可唔可以長遠發展啦，建基於一個人或者一段關係有冇錢，有冇物質嘅享受，有冇事業嘅基礎等等等等嘅呢啲嘢身上，去到一個極端嘅狀態。某程度上咧，慢慢可能呢一個極端嘅思想咧，就會變成一個面子嘅問題。係咪？好 make sense 係咪？亦都可能就係因為佢一路以嚟咧執着嘅嘢太多啦，因為錢幣國王再加埋佢係逆位，佢真係好執着，而且佢係非常之物質化嘅將所有嘢。我唔排除咧，可能呢一個人曾經 miss 咗嘅嗰一個機會咧，可能係重新喺翻埋一齊嘅嗰個機會咧。都係呢一個陽性能量做錯嘅一個決定，因為呢一個錢幣國王而家係處於一個逆位嘅位置，對於佢當初做嘅一個決定，佢冇信心，又或者佢係有覺得自己係做錯咗決定，因為佢做咗嘅呢一個決定，最直接就係影響到你哋而家呢一段關係仍然都係處於一個分開嘅狀態。而佢發現咧，分開咗之後咧，其實佢係唔想分開嘅，或者佢係好害怕，真係會永遠失去對方嘅。OK， 但係當佢意識到呢樣嘢嘅時候咧，佢已經發現得太遲啦，因為底牌係一個 time。OK， 就係咁簡單。聖杯1正位，呢一張牌咧，大部分嘅塔羅師咧會即刻解佢會有一個新嘅對象嘅 New Love， 但係喺你哋呢一個 reading 入邊咧，我覺得係
你哋兩個雙方咧，其實無論發展咗幾多嘢都好啦，你哋對對方都係一條心嘅。因為喺我嘅 reading 入邊咧，我好中意解呢個聖杯一咧，係對對方一條心啦，一見鍾情啦，一眼定情啦。我相信你哋可能一開始遇到對方嘅時候咧，都係有一種咁樣嘅感覺好啱 feel 啊，一眼定情啊，一見到對方就知道係你啦咁樣嘅嗰一種感覺，就係呢張聖杯一俾我嘅感覺。OK，又或者啦，有機會咧，呢一個錢幣國王咧，佢放棄呢一段關係咧，就係我頭先所講啊。佢希望咧睇下會唔會係喺外面嘅世界啦，會揾到一個更加啱自己嘅一個對象啦，啱心水嘅一個對象啦。OK， 就係呢個聖杯一咧，都係同時間 clarify 我頭先講過嘅其中一個嘅可能性。OK， 但係呢一個信息咧就比較少嘅，因為其實我見到咧，你哋仍然都係想同對方喺翻埋一齊嘅。OK， 咁但係我亦都唔排除啦，你哋可能其中一方啦，或者雙方啦，喺經歷呢個分開嘅期間啦，都真係可能係有接觸過第二啲嘅新嘅對象啦，而發現最有 feel、最個心入邊心心念念，始終都係對方。OK， 因為聖杯一即係俾我好重嘅一種感覺係對對方一條心，對呢一段關係一條心，個心仍然都係冇變嘅，就係咁簡單。OK， 始終有呢一張 inseparable 喺呢一度，有呢一張牌加持，咁我覺得一條心嘅信息比較重。哇！你睇下。多謝宇宙你 clarify 我講嘅嘢，即係一條心嘅信息好重啊！一眼定情，一眼萬年。第一眼見到就知道係你啦，就係呢一張教皇牌講緊嘅嘢。因為教皇牌咧放喺一個愛情 reading 入邊咧，你唔需要擔心啊，非常之堅定，非常之忠誠，非常之穩固。雖然可能你會覺得佢比較固執硬頸，比較悶蛋，比較黑板，而且做嘢比較一板一眼，因為始終教皇牌再加埋錢幣國王係非常之執着同埋固執嘅一個人物形象，好有原則嘅。OK， 佢啲原則咧頭先都已經隱隱約約 channel 到啦，可能即係太有原則啦，導致到走咗一個極端啦，就係認為呢一段關係咧就傳統嘅關係入邊啦，一定要係事業有成啊、有錢啊、有物質享受啊，先至係可以維持到一段關係嘅。如果唔係咧，你就會覺得冇安全感㗎啦。OK， 因為其實教皇牌同埋錢幣國王都好需要安全感嘅，而呢一個錢幣國王其實好明顯就係因為佢覺得佢自己冇呢一啲嘢，咁所以佢咪冇安全感咯，咁所以佢咪逆位咯，咁所以佢咪放棄咗呢一段關係咯，就係咁簡單，就係因為呢一個教皇牌太過固執。咁但係咧有一樣嘢你需要欣賞佢哋嘅，就係佢哋係對於一個感情對象啦、一段關係嘅堅持，佢哋個忠誠度唔需要懷疑噶啦，因為佢係非常之傳統嘅一個教皇嚟嘅。你有冇見過一個教皇係突然間即係成為咗教皇一陣，跟住劈炮唔撈啊？係咪冇啊嘛？就係嗰種忠誠度咯，就係嗰種堅持咯。咁所以咧你哋呢一段關係真係唔需要太過擔心啊！縱使你哋身邊真係有出現過一啲其他嘅曖昧對象啦，聖杯一始終都係有呢個信息喺入邊，但係呢一啲係影響唔到你哋嘅 inseparable， 再加埋聖杯一，你哋就算係點樣有其他嘅對象喺你身邊去 flirt 你哋啦，或者係 approach 你哋都好啦，你仍然個心都係向住對方嘅。OK， 就係咁簡單。聖杯四。聖杯四咧去clarify 我講埋呢一個教皇牌 clarify 寶劍九先 OK， 呢個信息非常之直接，就係我頭先所講嘅嘢啦，就係因為呢一個人太有原則、太傳統，而且佢太執着於一段關係，佢要擁有啲乜嘢，而導致到佢諗得太多。OK， 寶劍九就係咁簡單。聖杯四要 clarify 呢個權杖四咧，我覺得你哋而家保持舒服距離嘅原因咧，就係你哋仍然都係俾我感覺係療緊傷。平時我唔會咁樣去解聖杯四嘅，因為聖杯四咧俾我嘅感覺係好多疑惑啦，好多迷惘啦，唔知自己想點啦，唔知自己想要乜啦。OK，咁但係喺你哋呢個 reading 入邊咧，你哋係對於自己對對方嘅感覺係點樣，仍然都係有一個質疑喺一邊。OK， 我相信係有機會咧，係
你呢一個信息咧，係俾你哋分開咗嗰段期間啊。OK， 可能你哋曾經有迷茫過嘅，究竟我自己有幾中意對方啦。OK， 咁但係始終底牌咧係有呢一個聖杯一，咁所以我唔排除咧，你哋慢慢係終於知道咧，嗰個聖杯三嘅能量咧點樣都影響唔到你哋噶啦。點解我會講聖杯三咧？因為呢個聖杯四減聖杯一等於聖杯三。我唔排除咧，可能你哋呢一段關係啦，少部分嘅觀眾朋友啦，係因為三方因素，可能係三觀啦，可能係朋友嘅意見啦，可能係家人嘅壓力啦，亦都可能係真係有一個第三者介入咗你哋啦。OK， 你哋乜嘢狀況就自行去對應啦。咁但係咧，你哋消化咗呢一個聖杯四嘅能量之後咧，先至會得出呢一個聖杯一嘅結果嘅啫，係咪？簡單啲嚟講咧，你哋係必須要經歷呢一個聖杯三嘅能量咧，你哋呢一段關係先至會更加穩固嘅。而我見到你哋嗰個堅定性啦、堅韌性啦、穩固啦、安全感啦等等，已經翻緊嚟㗎啦，翻嚟㗎啦。OK， 就係因為全靠呢一個教皇牌加持。咁但係我見到你哋仍然都係消化緊呢一個能量啦，聖杯四。咁所以保持翻一個舒服距離，暫時對你哋嚟講呢一段關係最好嘅一個進展。OK， 就係呢個權杖三同埋聖杯四俾我嘅感覺。權杖國王逆位，我頭先未揭嘅呢張牌。OK， 點解我會講聖杯三呢？呢一張牌已經講咗啦。原本一個陽性能量嘅角色，而家變成咗兩個，俾我好重嘅一種感覺係呢一個陽性能量而家係兩邊供應緊。OK，一邊咧係一個伴侶關係，但係暫時分開咗嘅；另外一邊咧就係真係得熱情嘅啫。OK，可能呢一個陽性能量真係有諗過咧，呢一個聖杯一呢一個新對象咧，可能係得嘅。但係咧，呢一個聖杯四俾我嘅感覺，頭先我已經喺呢個聖杯四嗰度分拆咗一個聖杯三嘅能量出嚟，咁所以呢一個信息都已經印證咗啦。兩張國王牌，咁好明顯你就係供應緊兩個人啦，有兩個對象啦，係咪？你喺兩個國王入邊揀緊做邊一個國王啦，又或者你喺兩個國王入邊你揀緊一個國王啦 ，OK， 就係呢一個信息啦。咁所以點解我頭先不斷咁樣喺呢個聖杯四嗰度消化緊呢啲能量，消化緊呢啲情緒，消化緊呢啲感覺咧，就係咁解啦。你喺度諗緊自己到底喺舊嘅呢一個對象上面，我仲有幾愛咧？而同一時間你又諗緊呢一個新嘅對象，我又幾中意佢咧？我又有幾中意佢咧？就係呢一種能量。而家有其他嘅信息出現咗啦，聖杯一俾我嘅感覺係你知道你要揀一個嘅，你要揀一個最滿意、最令到你開心、最符合到你嘅條件，而且你係最喜歡嘅嗰一個。好彩你係知道你要做，咁但係咧，我覺得較多係有機會咧，呢一個新嘅對象咧係純粹係一個教訓嚟嘅啫。OK， 因為權杖國王係一個逆位，權杖國王放喺一個愛情 reading 入邊，尤其是你本身已經係有一個錢幣國王嘅身份，但係你已經放棄咗呢個權杖錢幣國王嘅身份去諗下要唔要成為呢一個權杖國王嘅一個新嘅身份。OK， 但係佢係一個逆位。簡單啲嚟講，你係有少少逢場作興啦，貪玩啦，貪刺激啦，貪新鮮啦，尤其是你係想追求肉體上面嘅歡愉啦，刺激嘅活動啦 ，OK， 僅此而已。我見到你係冇諗住喺呢一段關係認真嘅，因為你最中意嗰個始終都係曾經喺埋一齊嘅嗰個 ，OK？ 聖杯騎士逆位呢一張牌咧，呢一張大牌出現喺聖杯一下邊咧，真係非常之諷刺。就係宇宙叫我篤爆呢一個陽性能量。你呢啲逢場作興喺外面拈花惹草等等，係時候要完㗎啦。OK，係時候要揀定一個㗎啦，好冇？
時間有限，時間唔等人嘅，尤其是如果你真係要同翻對方一齊嘅話咧，對方都真係未必會一路喺度等你㗎。因為 time 呢一張牌咧都係講緊可能除咗你自己都怕自己決定得太遲之餘咧，宇宙都同你講，我都怕你會太遲啊，因為其實陰性能量一路冇出現過嘅。OK， 成個都好似係陽性能量的自白咁樣，陰性能量係一路冇出現過嘅。簡單啲嚟講咧，陰性能量咧好可能有機會好大可能好大機會啊嚇，佢look for緊一個新嘅對象。聖杯一呢一張聖杯一，我覺得係你哋成個 reading 入邊嘅一個重點，因為我不斷咁提起佢。OK， 陰性能量咧，可能佢係靜靜咁等待緊一個新嘅對象、新嘅機會出現，又或者佢已經確實係有一個啦，喺度醖釀緊、培養緊嘅。咁所以咧，聖杯一出現喺 time 隔離啦，再加埋咧陽性能量，你而家仍然都係喺兩條路、兩個對象入邊喺度揀緊一個咧，就到底我要做錢幣國王嘅身份定係我要做權杖國王嘅身份咧？你揀唔到。OK， 因為聖杯四猶豫緊，猶豫不決，你唔知道你對舊嗰個人仲有幾多愛，你亦都唔知道對新嗰個人到底有幾中意。OK， 就係咁簡單。咁但係其實我見到你最終都係會揀翻舊嗰個嘅，因為始終教皇牌都係講緊你都係一個好彩啦，你都係一個幾念舊嘅一個人，而且幾傳統、幾踏實嘅一個人。你知道邊一啲對象唔係認真嘅，你知道邊一啲對象係應該認真嘅。OK， 咁但係咧。始終我見到你仍然都係沉醉緊喺呢個聖杯騎士逆位嘅一個位置。簡單啲嚟講，仍然都係沉醉喺一個喺貪玩嘅一個能量啦。簡單啲嚟講，俗語咁講 ，OK。所以宇宙咧透過我去提醒權杖提醒國王你啦，陽性能量你啦。時間有限，你要盡快揀一個噶啦。你要盡快揀一個真係真心為你好嘅、真心愛你嘅嗰個人，好冇？Love your shadow. Accept and work with the flaws in yourself so you can learn to accept others as they are. 呢一張牌咧就係我頭先所講嘅一個寶劍九嘅能量啦。無論係陰性能量又好，陽性能量都好，你哋呢一段關係咧有好多遺憾後悔啦。遺憾後悔完之後咧，又會喺度諗對方點樣傷害自己啊，然後又喺度諗到自己喊啊唔開心啊等等等。我覺得呢一張牌都係同緊你哋兩個雙方講嘅。人係冇完美嘅，人絕對係有缺點嘅，係咪？嘗試唔好去放大對方嘅缺點啦，因為你自己都有缺點嘅同時，咁點解要放大人哋嘅缺點呢？係咪？嘗試去接受大家雙方都有缺點，好冇？Unrequited feelings 同一個位置，同一張卡牌，頭先單身曖昧新對象嘅 reading 入邊都出現咗呢個信息㗎啦。There is not enough love to keep this relationship going in a healthy way。點解要出呢一個卡牌啫？就係因為我頭先所講嘅嘢。我覺得你哋呢段關係咧嘅愛唔夠堅定啊！呢張牌出現咗係聖杯四，頭先聖杯四都已經講咗啦。OK， 可能係三方因素影響到你哋對唔知道對邊一段關係先至係先至要用心啦，或者要上心啦，或者要揀邊一個對象啦。OK， 我覺得有少少分薄咗嘅感覺啊！呢一張卡牌好似話俾我聽，而呢一個能量咧，可能係最直接導致到你哋呢一段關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影響因素。咁我覺得陽性能量你咧要需要清晰啲去做一個決定啦，好冇？Divine timing. Be patient while things are unfolding. This connection is worth the wait. 呢一個信息咧，我覺得係同陰性能量講嘅。頭先你記唔記得我話陰性能量係消失咗嘅？我唔排除可能陰性能量而家係尋覓緊一個新嘅對象，或者佢已經確實有一個新對象喺度醖釀緊。咁呢一張牌咧，就係同陰性能量你講，如果你仍然都係掛住呢一個舊人，掛住呢一個錢幣國王。OK， 因為呢一張 inseparable 再加埋聖杯一都已經出埋咗你哋啦，再加埋教皇牌 OK， 其實你哋仍然都係唔想呢一段關係就咁完嘅。陰性能量你唔爭再都等埋嗰少少時間啦 OK， 因為呢一張牌 This connection is worth the wait 就係話緊俾你聽係值得你去等待嘅，結果都係會令到你滿意嘅。而我相信呢一個陽性能量喺你睇緊呢一個 reading 嘅期間咧，係知道佢自己要做決定㗎啦，唔可以再拖㗎啦。OK， 咁而呢一個決定，我覺得係幾令到你滿意嘅，好冇 ？Overthinking， 頭先我講咩嘢啫 ？Overthinker 係咪？雙子座就係 overthinking。雙
雙子座係寶劍九，寶劍九就係雙子座，雙子座就係 overthinking。呢一張牌已經講咗啦。OK，playing negative scenarios in your head is creating issues which were not there at first。我覺得你哋兩個雙方都有，我唔排除你哋兩個星盤入邊都有雙子座。OK， 仍然都係好似好沉溺喺一啲好沉痛嘅一種感覺入邊啊。OK， 因為真係有人咧係會好享受呢一啲沉痛嘅感覺嘅。OK， 都真係有咁樣嘅人存在嘅。可能唔知係咪睇得劇集太多啦。咁我唔希望你係一個咁樣嘅人啦嚇。OK，I don't know how to feel。呢一張係聖杯四嘅能量嚟嘅，頭先我已經不厭其煩講咗2次㗎啦，我唔會再講㗎啦。OK，I can't be with you。都仍然係處於一個聖杯四嘅能量啦，都真係唔知點揀啦，或者唔知自己仲有幾多愛啦，又或者仲愛唔愛啦，有幾愛啦。OK， 咁所以而家呢一刻真係頭先都隱隱約約 channel 到咧就算你哋而家呢一刻咧未係一個合適嘅時間點啦，去喺翻埋一齊啦，或者去做呢個決定啦，因為其實到而家呢一刻我都見到陽性能量只不過係做緊呢一個決定啫，佢知道佢要做，但係佢做緊。咁所以咧 I can't be with you 就係佢呢一個決定佢都未做到，咁所以佢暫時佢真係冇辦法同翻你喺埋一齊，或者同你喺埋一齊。OK，I can't get enough of you。呢一張牌都係講緊如果啦，真係有一啲喺外面尋歡嘅狀況嘅話啦，可能有機會咧呢一張牌都係有少少係變咗 toxic 啊，即係沉溺咗喺一個尋求刺激嘅能量入邊。咁如果假設你哋係好肯定對方係冇喺其他外面尋歡嘅話啦呢一張牌咧就係講緊佢對於舊嘅呢一段關係、舊嘅呢個對象咧，都係有一種感覺係好迷戀啊、好執着啊、放唔低嘅嗰種能量啦。OK， 仍然都係好想要翻對方嘅嗰個執著喺入邊，因為教皇牌真係好執着嘅。OK，I want you so badly 無論咩狀況都好啦，舊嘅呢一段關係都好啦，定係呢一個人喺外面尋歡嘅一啲對象都好啦，呢一張牌都對應到嘅。I want you so badly。咁但係咧，我覺得嗰個 level 係完全唔一樣嘅。如果係外面尋歡嘅話咧，真係純粹係肉體貪刺激嘅啫。OK， 但係喺舊嘅呢一段關係、舊人嘅呢一個對象嗰度咧，就係講緊其實我覺得喺埋一齊都唔係佢最想要嘅嘢，係喺埋一齊直到永遠唔放開你，先至係佢最終極嘅目標。因為 inseparable， I can't get enough of you， I want you so bad， 全部都係講緊呢一個信息。OK， 再加埋教皇牌，都係嗰種好想要擁有你一切，擁有你所有，擁有到你去直到永遠嘅嗰個能量嚟嘅。OK， 咁所以咧，就睇下你願唔願意去等呢一個陽性能量去做呢個決定啦。但係我見到佢做緊㗎啦，好冇？好，呢一個 reading 咧就嚟到呢度啦，希望你中意啦。睇完如果中意嘅，記得 share 埋俾朋友仔睇，同埋記得 subscribe、like、share 撳著個鐘仔。OK， 多謝大家收睇，下條影片見啦，拜拜。